我知咧，香港好多女仔都有便秘嘅問題啊。唔知我啲同事咧，佢哋出邊咧有冇啲便秘嘅問題咧？我想問下你哋咧有冇便秘嘅問題啊？冇。你哋朋友有冇便秘嘅問題啊？哦，咁又有喎，有好多好多係咪啊？啊，咁不如我介紹5個醫便秘嘅穴位啊，幫助下好唔好啊？好啊，好啊。咁第一個穴位咧就叫做魚際穴啊，咁就喺嗰個手指公咧嗰個手背同埋手掌心咧嗰個交界處，係啊呢個位，即係呢個位，呢個係啦。咁就按佢係點知有冇咁重咧？其實係附近都啱噶啦。咁第二個穴位咧就叫做支溝穴啊，喺個手背掌環紋嘅4隻手指下邊。手背係啦，手背係啦，跟住就4隻手指，咁樣係啦係啦，跟住兩隻骨中間係啦，呢度係啦，即係4隻手指，係啦，4隻手指係啦，冇錯，跟住就呢度，係啦，冇錯呢度。咁呢個就叫支溝穴，都係可以促進咧大腸蠕動啦。有冇話按幾耐㗎？可以按2-3分鐘。哦，係打圈咁樣定係？係啊，要探入去嘅，隻手指公要大力少少嘅。係啦，跟住咧就第3個穴位係曲池穴，喺呢度。係啦，第3個通便穴位咧就叫曲池穴，咁就喺手踭嘅呢個位置啦，係啦，曲埋係啦，咁捏落去有少少冤冤地啊，又可以按2分鐘。跟住第4個穴位咧就係天樞穴啦，咁就喺肚臍旁邊2隻手指旁邊，肚臍旁邊2隻手指旁邊，係啦，兩邊都有天樞穴嘅。哦，咁就按下去咧，有促進腸蠕動嘅作用。隨意用幾隻手指都得嘅，係啦，用2隻食指、中指都可以。跟住咧就係肚臍下邊2隻手指叫氣海穴。肚臍下邊2隻手指。咁大概係膀胱嘅位置啦。咁按幾分鐘咧，就都可以促進腸蠕動嘅。特別係朝頭早咧，可以按2-3分鐘都可以幫助大便嘅。係呢個位都有感覺喎。係啊，呢個都可以。